杏花村食豆腐花。搭飛機去杏花村食豆腐花。哇！點解聽到㗎？你聽到喎？我聽到啊，冇㗎咋。啱晒喎，啱晒喎！唔得啊！呢個遊戲興奮啊！而家音樂。喂，仲有啲咩可以玩啊？啲咩音樂？呢個咪要唱㗎？唱咯，唔識唱啊？咩嚟㗎？唔唔係唱㗎呢個。即係講嗰陣係啊啊？係咪 Margo 啊嗯。 ？Margo 東 Play Lego。邊爐做邊爐？唔知。Margo 即係我東玩一定估唔到。 Play Lego。邊度做邊爐？喂，佢都唔知係中文定英文。Margo 東 Play Lego。邊爐到邊爐？邊爐到英文嚟㗎。英文？英文嚟。哇！點識啊？英文？係咯。好簡單㗎咋。你識㗎係嘛我試下你識㗎。 ？Margo 阿巴路。佢自己噏自己識，佢自己噏自己識嘅嘢出嚟。講晒英文啱，由 A 開始講，由 A 開始講。誒 Margo 東 Play Lego。真係唔走佢。Margo 麥路。麥路。麥路。 Margo 阿巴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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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rgo Lego。邊爐？阿巴路。阿巴路到阿巴路。係咪得？乜個？哇！鬼識啊！你話係識嘅？做乜唔識啊？呢個都唔識咩？Lego 啫嘛。呢個字唔識讀喎，但係乜個？咩叫 Margo 啊？嗰個 Harry Potter 嗰個，嗰啲咧唔玩 magic 嗰啲叫咩？麻瓜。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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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叫乜個啊？唔知喎，第一次。我淨係知叫麻瓜。係咯，淨係知道麻瓜。繼續繼續繼續啊！喂，我玩嗰個啊，呢個都好，呢個都好。哇！呢個得唔得㗎？呢個佢呢個唔好，呢個俾佢玩埋先。呢個好好笑。點解啊？等我先。未得未得。喂，點解咁嘅？點啊？佢自己跌落嚟。係。你講啦。有冇歌啊有冇歌啊？有。 ？David 真係好好人。呢個唔可以放上網嘅呢啲。講多次。 David 真係好好人。咩？你鬼食泥好好人。你鬼食泥好好人。 David 真係好好人。你英文嚟㗎？頭嗰個係咯，第一個係。 David 真係好好人。你鬼食泥好好人。你一定係一個人名嚟㗎。係。你估下啦。你估下嗰個 Linda Wins。 David Lewis。 David 真係好好人。哇！咩好咩食泥好人？你啡食泥，你啡食泥， David 你啡 David 你咩讀係法文？你咩？David 法文叫你。你啡食泥，你咩？阿張即係玩好好人。我哋玩過邊個好？可以食啊玩呢啲講粗口嘅人。個，玩呢個啊。乘機講粗口，佢啲音樂勁興奮咯。呢好似新年打嗰啲唔知咩啊？咪打我打 game 嗰啲咯。係啊係啊係。喂，叫我邊個讀？你讀啊！你個你呢度錯。哇！呢個咩嚟㗎？咩啊？邊個讀嗰個啊？哦係啊。成句嘢啱咗㗎。有冇聲㗎？呢條友好奸。聽唔到喎，原來。好奸啊！輕薄貼嚟，要嚟得靚啲。
好大聲啊！我都聽到音樂。啱㗎，啱㗎。聾咁滯，我聽唔到啊！你講一次啊！輕薄貼。輕。M 波子，二波子，二波子，唔係啊，輕薄貼。輕薄貼。輕。A 輕。N 輕。輕薄。輕魔，輕磨，輕魔輕薄貼。輕芒貼，好輕嘅芒貼。輕薄貼。輕，你讀第一個，你讀第一個。輕薄貼。係黐埋。第一個你讀咗3個字。跟住到第一個，就係第一個字。係第一個字。輕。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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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輕。輕，咪啱咯。輕，輕，輕。輕。反晒版。跟住 animation 得唔得？輕，輕，輕。輕魔，輕魔，輕磨，輕磨，輕毛，輕毛。我聽唔到自己講嘢，好嘈嘅原來。係啊，輕薄貼。有啊有啊。輕薄貼。輕芒黐黐，輕魔黐。你點估呢啲嘢出嚟？輕魔，哎呀，寫一個腦諗住輕魔，輕魔，輕輕薄。魔。薄。薄。薄輕薄哦，輕薄貼啊！係啊。咩叫輕薄貼啊？未講完啊！你輕薄貼佢成個嚟要嚟得靚啲。輕薄你就益咗你啦！食興奮喎！輕薄你就益咗你啦，係咪啊？唔係啊，輕薄貼咯，頭先你咪啱咯。輕薄貼。輕薄貼咯，輕薄貼咯，輕薄貼。要嚟得靚啲。你要黐靚啲，即係輕薄貼，你要黐靚啲。你要嚟得靚啲，你要嚟啊嚟得輕薄貼嚟，輕薄貼你要嚟，好難啊，真係好難。要嚟有李小玲，我 friend 李小玲，輕薄貼李小玲，輕薄李小玲，輕薄馬小玲，黐線。尹天照，我係尹天照，輕薄馬小玲係尹天照。佢諗到咁多嘢嘅，佢諗到咁多嘢。輕薄貼零，哦，輕薄貼0.03。差唔多。嚟得靚啲嚟。哦，輕薄貼，你要識 Andy。頭三個字啱啊嘛。係啊。輕薄貼咩字嚟㗎？嚟，唔好再說嚟要嚟得靚啲。嚟3個字嚟㗎。唔係啊，嗰3個字啱咗啦。呢個貼 correct。係啊，你頭3個字已經啱咗啦。係。嚟要嚟得靚啲。輕薄貼嚟要嚟得靚啲，9個字。啱啊，係啊。好，講第4個字嚟。零嚟嚟係嚟笑要嚟要係哦嚟。第6個字嚟。哦，輕薄貼嚟要長，食屎啦！哦，食屎啦，梁非凡。食屎啦，梁非凡。
嚟要嚟啦，得靚咩嚟嘅輕薄貼嚟要 Whisper 嘅廣告 Whisper 輕薄貼嚟 ，M 巾啊！好錯晒。我知啦。呢個好啲嘅添。哇係，我呢個係呢個 Kiki 用嘅喎。呢個好笑喎。呢個咩嚟㗎？係咩估啊？喺高山劇場。打工仔未完啊，未完。喺高山劇場冇高山反應。喺高山劇場。你好閂晒啲窗。喺高山劇場。喺矮 no 喺矮又係嗰個字聽唔到啦佢。係啱啦，高係好你做 animation 啊？係高係高係高山劇係好山低谷喺高山係劇係啱咗，第三個字啱咗。第四個字嚟而家第四劇喺高山行劇硬劇捱喺高山捱劇行劇爬劇都係咁同一個音。學埋好樣劇喺高山劇場行上哦喺高山行上劇場影相劇場影相劇場喺高山劇場係喺高哦睇相睇啊劇場提搶劇啱場佢唔開飯啦。劇場提獎劇場，我有講錯咩？劇場牙搶哦喺高山高山劇場牙高山劇場冇高山反應。咩冇高山反應喺高山劇場冇高哦山反應。喺高山打仗冇喺高山打仗冇高山反應高山劇場爭少少。喺高山劇場冇高山反應。喺高山唔知乜嘢冇高山反應咯。係講乜嘢？喺高山唞氣，喺高山屙屎，喺高山細聲啲啊！喺高山劇場。喺高山高山做咩？劇場地方嚟㗎，劇場高山劇場哦，係地方嚟嘅，喺高山劇場刑場劇場劇場係啦，喺高山劇場冇高山反應。哇！超嘈呢個。哇！你咁辛苦先揾到一個，有冇搞錯啊？渣㗎！喺高山，哇！超嘈！喺高山劇場冇高山。得啦，得佢啦。要玩㗎。係啊，抵玩㗎，睇下有冇嘈。我真係唔知我唔咩中意啲嘈嘅地方。我唔中意啲嘈嘅環境。都係呢度。我會講粗口嘅。O K 揀個粗口。喺嗰度啦，就已經係啦。係啊。係啊。我單呢個嘢好 Q 啦。我面紅。幫佢戴。面紅。我好嘈啊！可唔可以細聲啲都得？細聲啲，你唔係聽到我講嘢啊？都聽唔到嘅。係停音樂嗰陣時。哇！好溫啊！我誒而家講啦，唔好晒啦。都聽唔到。頭先估唔估到啊？估到啦。覺得我聽歌會受損。喺高山唔會啊，放心。喺高山劇場冇高山。冇高山反應，喺高山影做場乜嘢影場啊大佬？
靶場啊！諗咩？大佬係高山。佢睇晒啲咩嘅高喎？山反應。不如你求其諗一個啊！佢睇晒喎，好似睇晒㗎。我哋我頭先都睇晒，我哋而家諗開始未啊？開始未？未開始啊！開始啊！本店全面禁煙，佢講乜嘢啊？完全估唔到。講咗本店全面禁煙。咩？你控埋都冇意義。本店全面禁煙。嚟一次，求其講啲，慢啲，大佬，慢啲啊！本店全面禁煙。嚟一次，一個字。本店半頁。好啊，本店咩？你喐埋一陣，本店半本店半碟啊！半碟全面禁煙。半碟啊！即係凳落張台度啦。半頁。本店本店。全面本店。全面禁煙。全面啊！係全面。本店全面。禁煙。禁煙。好似收唔到嗱咩？禁煙。講咗咯。禁煙。啱啊！係啊。啱咗。你諗啊？你諗過？哦好啊，接骨木花茶。完全一定諗唔到。喂呀！你唔准教嘅，快啲咩啊？望住佢。接接骨木。哇！聽到你分享下有冇音樂？你先去幫你都嚟咯。生好面咁熱，咁多嘢講花茶。唔使。接骨木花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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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咁易估嘅。背咗個表咩料？誒，好似37,750。你咁鬼快。37,750。10。即係講到最尾個。係咩嚟㗎？3萬。尋晚。3萬。嚟一次。 3萬。 18。尋晚。 3萬。18咯。 3萬。水母。水母。沙巴。係咩？好大。乜嘢啊37,750。幾多啊？係咪數字嚟㗎？係咪數字嚟㗎？幾多啊？ 3萬。 18。係要38。 3萬。萬。 3萬。 37,000。千。我話聽。 37,700。 8。5。 10。係啊！我話自己跟到你，知道數字應該。幾多啊？幾多啊？即係講幾多啊？幾多？笑死我啦！到你諗啦。到你諗啊！快啲喂，你諗搞笑啲。我諗唔到啊！諗下先。做咩諗唔到？就啱啱嗰咧，吔屎一兩。完未啊？做緊佢啊！你佢講緊啊！做啊！你做啊？我做啊！吔屎啦，梁非凡。啊？吔屎啦，梁非凡。咩36？吔屎啦，梁非凡。吔屎啦，梁非凡。沙。吔。茶。吔屎。吔屎。
哇！完全估唔到。吔屎，吔屎啦！好辛苦。吔屎啊！做 animation。吔屎啦！吔屎啦！喂，仲鬼快點睇啊？吔屎啦！3個字。係係吔屎啦！喺呢邊。食屎，吔屎，食吔。係咩啊？佢呢個動作係咩意思？係呀，同食一樣，食東亞病夫係咩啊？唔係食啦，佢有冇改？食係要係點嘅咧？吔咯咪。食唔係咬齒唔係嚼有咩可以咩事？好辛苦。咬唔係咩啊？好鬼啊！牙齒唔係Pokemon 完全係有咩點樣可以？佢都唔會讀到個食㗎，食係咁嘅食。不如你講啦。炸吔屎啦！食屎啦！吔屎啦！後面咧。梁梁非凡，咩啊？梁非凡，幾多個字啊？一齊㗎。梁非凡。點解你口仲好喎？我懶㗎嘛，係啊，好笑，壓咗勁嚟呀！笑死我啦！完未啊？好搞完咗。完未啊？完。唉，我笑到面都〜開完啊！面都黃。好辛苦。